哎呀，又冇魚啊！以前呢度係賽馬會嚟睇醫生，而家拆咗啦。仲未拆啊？即係而家冇咗菜。冇咗啦。我哋起咩咧？唔知啊。我哋嗰度咧就係起，而家起嗰啲俾嗰啲人落嚟住嗰啲叫咩屋啊？哦，村屋、大鬼村屋嗰啲私人、叫咩屋啊？私家樓啊！